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嬌啊。咁呢排成日捱夜咧，我都嚟到蓮塘呢度啦。咁覺得有啲腰酸骨痛，咁我今日都揾咗一間超正嘅中醫館。咁我哋依家就去試下。各位街坊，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行下蓮塘，順便睇一間好多香港朋友都話掂嘅老鋪頭。咁今日我哋行嘅呢條路呢，就係從蓮塘地鐵站 D 口，真係話好快就到啦。我計過時噶啦，腳程快少少嘅話呢，食支煙嘅時間呢就到噶啦。就算係我哋呢種慢慢行當散步呢，都係差唔多10分鐘搞掂。所以話呢，而家不想行街揾嘢食，未必就山長水遠去福田南山同人逼。蓮塘呢邊搭地鐵或者落咗橋就係社區，最啱我哋呢班又想鬆一鬆，又唔想行到成身濕嘅老友記。你睇下呢條街，周圍都係食咗10幾年嘅老字號腸粉，街市賣菜嘅阿姐，仲有踎喺路邊賣餅嘅阿伯。我成日都覺得喺深圳最舒服嘅地方唔係去商場，反而係蓮塘呢啲慢節奏嘅煙火氣，行喺度，成個人都不知不覺放鬆咗落嚟。可能有街坊會問啦，深圳成街都係按摩推拿店，究竟點解要專登揾呢間樓上鋪頭呢？我話俾你知啊，行多2步路真係感覺都唔同啊！身邊有啲連鎖店呢，入到去個音樂嘣嘣聲，手勢都冇，少咗好多火候。但係環坤堂呢度呢，佢哋做嘅嘢都係老派嘅，上面啲師傅呢，好多都係有10幾年經驗嘅人，一落手你就知道你邊個地方有問題。譬如你腰骨壓呢，佢就同你推鬆咗佢。最緊要係乜嘢？係裏邊浸住嗰啲中藥味啊！一行入去，大家就會見到一面牆。咁牆裏邊呢，都係擺咗好多中藥啦。拉出嚟一睇，啲陳年藥香聞一聞，成個人都舒服晒啊！呢啲呢，就係我哋講嘅貨真價實，而家好難揾噶啦。咁好似佢哋呢度中醫推拿呢，100零蚊左右啦。咁如果你想推油嘅話呢，就差唔多200零蚊。做翻嘅外灸呢，都唔係好貴噶，加多100零蚊就差唔多可以做一個外灸啦。而且佢哋呢度全部項目都係免簽小費嘅，係咪真係好抵呢？咁喺師傅撳嘅過程中呢，我覺得我嘅腰骨真係鬆晒，之前膊頭塞住晒嗰啲感覺，俾佢手法推開咗。咁撳完呢，成個人真係鬆晒。咁呢間嘢究竟有乜過人之處呢？我覺得要各位街坊嚟試下先知啦。因為我哋唔係收咗人哋環坤堂嘅錢啦，我哋係貨真價實嘅體驗啊。呢排北上蓮塘嘅朋友，咁我哋就唔好錯過呢間啦。佢嘅手法係 OK 嘅。咁嚟嘅話呢，可以揾佢哋嘅6號啊，同埋5號啊，同埋19號老師都係好專業嘅。好啦，咁今期我哋就到呢度啦，記得俾個 good 啦，同埋記得關注我嘅 channel。拜拜。